81777778。Hello， 大家好，繼續我哋女當家男當家直播室，當然繼續有我 Susan 為你主持啦，亦都開心咧，繼續咧請嚟今朝嘅男當家，就係時昌迷你倉嘅行政總裁時景恒先生 Kelvin 嘅 Kelvin 你好。你好。係啊，咁咧原來真係每一行生意咧，真係你一定要好即係投入啦，一定要好有創意啦，同埋係好有心啊，即係有個火喺度咧，先至可以做得好嘅。真係如果你話唔投入唔 focus 嘅咧，係啊，你可能係開咗壇嘢之後，跟住就由佢擺喺度嘅，由佢即係自然去 roll on 嘅。咁我相信絕對冇可能成功嘅，即係可能會，但係就好慢，係嘛？即係嗰個 return 亦都會好慢啦，啱唔啱啊？咁我想問下啦，你咧都曾經講過啦，或者即係我都睇到啲即係資料性嘅嘢啦，就話美國同埋英國其實好早之前呢已經係有呢一啲嘅迷你倉嘅，咁啊同香港嘅迷你倉其實好唔同喎，其實佢一啲都唔迷你㗎，係咪嗰個市場又係點樣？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下？其實美國咧已經喺1950幾年，即係第二次世界大戰之後已經開始咗噶啦。主要就係啲人對退休年齡咧就搬去Southern part of Florida 或者 Los Angeles 遠啲嘅地方啦，係啦，唔係做嘢嘅地方啦。係啦，咁佢哋唔即係有啲冬天衫啊，或者有啲嘢佢唔需要成日攞嘅咧，咁可能佢搬去 condo 嗰啲，佢就擺喺迷你倉嗰度咯。咁美國其實就算佢50年，而家都係 grow 緊嘅呢個 industry。咁平均每一個美國人咧有3呎迷你倉。三呎迷你倉，相比香港差唔多係0.2呎度。係啊，咁歐洲就開始咗大概20年度啦。咁而家就算遠至去杜拜啊、韓國啊，好多愛爾蘭啊，好多地方南非啊，全部都有迷你倉㗎。係啊，咁始終呢個係全球個趨勢咯。因為越多人搬入去城市，啲屋企就冇唔夠地方擺，咁因此就有迷你倉。但係美國啲迷你倉就好少係用啲工廠就咁一層一層咁變咯，佢就成棟起嘅，因為佢地夠多啊嘛。係嗰度完全嗰啲絕對唔係你嘅迷你倉嚟嘅。咁譬如即係歐美啊，所有都有呢一個咁嘅，一早已經有啦。呢1950幾年嘅時候啦，甚至你頭先講話歐洲係咪咁20幾年？咁香港譬如嚟講都係10年八載嘅事情。咁你覺得中國嘅市場又點睇咧？有冇一個即係 explore 呢一方面嘅咧？因為佢一樣好多地㗎，係嘛？咁但係有冇咁樣嘅需要咧？其實已經有啲外國人喺上海啊、北京已經開咗1-2間㗎啦，但係唔大，規模唔係好大。咁我哋自己即係我哋公司見睇就係話，如果你係淨係做外國人生意，可能有得做咯，但係你發得唔夠大咯嚇，一定要做本土人。但係你本土人係啊，就算你個 economy 幾大都好，你平均消費都可能係3-4千蚊，2-3千蚊咁樣，佢唔會俾幾百蚊你租個廠啊。暫時嚟講，但係我諗將來咗10年8年，絕對係有咯發展空間。因為好多時就啲貨啦，可能講緊佢哋未必係即係每一個人嘅嘢，可能係反而係一啲貨物啊。因為好多時啲物流倉就會有，但係私人好似我哋嗰行算係，因為我哋差唔多70%都係household 嘅，即係私人儲存嗰啲，我諗個 market 仲未 mature 咯。呢個可能要時間先至可以，等多啲人咧去搬翻多啲去城市啊，咁咧就可能會有咁嘅市場嚟嘅。咁我相信每一行咧都有佢嘅可能存在嘅即係因素嚟講，只不過係睇下點樣去即係 educate 一啲嗰個市場嘅人係嘛？即係可能係個個都覺得係啊，其實都想㗎，咁但係冇咁但係點樣去將呢個市場帶入去咧？我相信亦都有一個即係好大嘅學問咯，亦都需要一個即係長時間嘅 research 咯。冇錯，我諗要educate 啲人。香港係比較畸形啲咯，因為真係實在太細啲地方。咁我哋初創業嗰陣時都唔係諗住擺自己啲嘢㗎。嗰陣時可能亞洲金融風暴咧，咁個個都係大屋搬細屋，大寫咗搬細住落，變所以好多人需要呢啲倉仔。咁後來先至當係一個多餘嘅地方俾佢擺嘢咯。所以即係 out of 嗰個時期係即係唔需要太多 promotion。咁但係我諗一個新嘅國家可能要好多 promotion 先至得咯。嗰方面嘅即係 marketing 係另外一個 sector 嚟嘅，又好唔同。咁亦都講，因為你做一個即係你創呢個業嘅時候咧，係因為你有嗰個即係空間，因為你屋企有一啲咁嘅即係地方，咁所以先做，即係順理成章地咧，會係做到一個好 business。我相信咧冇嘅，凡事咧都冇可能冇，即係凡事都有可能嘅。咁可能到時機成熟嘅時候咧，又有另一個景象都唔出奇啊！咁我哋休息下，再同阿 Kelvin 傾過啊。好。